2014年嘅1月11號星期六上晝9點3，我哋入到嚟中文大學嘅半圓湖啊，未圓湖啊，咁呢就美人吩咐嚟影呢個落雨松，哇！都未入到個湖已經靚到咁犀利啦！感謝主啊，幾好天，有陽光啊，先靚啊！哇！中大我嚟過好多次啦。不過呢，落嚟半圓未圓湖呢，就第一次。哇，好舒服啊！你睇下，人間美景啊！都係喺未圓湖啊，中大。哇！原來呢度有咁靚嘅玫瑰叢嘅，即係玫瑰花，白玫瑰啦，同埋其他一啲有 colour 嘅，即係紅色、淺紅嘅玫瑰，都好豐富啊，好多。呢啲係雞蛋花啦，遠處都係玫瑰啊！感謝主啊，今日天氣好好。